我鬆嘅時候，其實係俾地心吸力拉住，好似咁樣就會跌低。點解冇嘅會跌呢？因為一樣道理，如果我重心喺度，有人推我去呢邊，我只要鬆一鬆，呢邊一鬆，我就會轉過去，好快，根本你唔使特登去做個轉身動作。唔係講招式嘅喎，佢講求佢係軌機，冇軌機嘅地下，有人打佢，佢會左右轉。如果隻手拉落嚟，一拉落嚟就壓咗去呢邊，呢邊就唔鬆啦。好似你好穩嘅，其實呢個係用力。咁你就喐唔到，好似好穩嘅，但真係要用嘅時候就唔靈活。你要記住呢個名嘅叫做莊家，我而家就住喺加拿大，我已經退休啦，我練太極拳都有20年啦。而家都市人生活節奏太快，普遍都面對健康問題，而太極拳同氣功就專門改善都市人嘅健康。我展開咗一場全球之旅，去揾頂尖嘅武術師。喺繁忙嘅城市街頭，我哋已經可以感受到滿滿嘅熱情。呢度絕對嘅人工智能 AI 生產出嚟嘅虛假影像。成立呢個頻道呢，純粹因為我熱愛太極，希望可以將最正宗、傳統、健康嘅武術記錄落嚟，分享俾全世界。如果你都想遠離都市壓力，改善健康，記住要留意我哋精彩嘅影片啦。之後會有更多唔同國家嘅大師出場。我鬆繩係地心引力拉住，好似架車擺咗陸地上，佢冇喐，但係停咗嗰度就係因為地心引力。所以太極拳要靠地心引力去轉動嘅，好似我要個重心去嗰邊嘅，唔係用力嘅。一鬆地心引力就拉嘅，就拉繞過去。如果重心要偏去呢邊呢，呢邊左邊一鬆，好似咁樣一鬆就冇，就跌咗落去。點解佢哋會跌？因為呢個係地心引力拉佢跌落去。同樣我重心人哋推我去呢邊，我想送去呢邊，一鬆我就轉咗過嚟，好快，根本你唔使自己轉，嗰個就叫平移。如果講平移，好似個波係實心立體咁，但係喺地面上滾動嘅時候，我哋講究嘅係佢嘅軌跡。太極講究嘅係軌跡，唔係動作，唔係招式，佢重視嘅係軌跡。個波喺地上滾動，佢嘅軌跡，個波係立體嘅，冇錯。但係佢嘅軌跡其實係喺平面上，你左右冇打嘅，佢會左右轉。但係如果你從咗一邊一壓落去，佢就會甩咗，佢哋就喐唔到啦。所以一個波啦喺水入邊，其實係立體嘅，因為喺落水嗰陣呢邊又要沉，嗰邊又要沉，所以個軌跡係立體3度空間嚟嘅。所以我哋打太極拳呢，絕對唔可以淨係平移，咁樣平移，即係喺平面度喐，咁樣最終就甩咗。所以地心引力一沉落去，一鬆一鬆，一路去，一路咁樣。地心呢係一定會拉你落去，唔係靠你自己想壓落去，咁樣就係壓。如果你自己想鬆住，其實你係靠地心引力拉你落去。所以我要地心力一鬆就拉，一鬆就落去，一直冇鬆落去，絕對唔係由呢邊鬆落嚟。因為地心引力首先拉佢係腳底，唔係拉手。如果你手拉落嚟，一拉落嚟就壓咗喺呢邊，呢邊就唔鬆。如果講到腰胯呢，一般都話要鬆腰胯，但係其實腰胯唔係第一個要鬆，腰胯本身就已經係鬆，全身都係鬆嘅。其實地心引力係腳底同地下。老實講，即係話地下先鬆，唔係腳底鬆，而係地下鬆。
跟住第二步先至係腳底鬆。如果一般講話要鬆要落胯，冇錯係鬆腰嘅話，佢係成個狀態之下鬆腰胯，一喐就得。如果要喐唔係要鬆，要減弱。如果呢邊鬆咗落去，作用力就會壓嘅呢邊，呢邊就唔鬆，呢度就變咗僵硬。所以腳底一鬆落去，呢邊就壓實嘅。一般嚟講就係有呢個問題，所以好多時問移民會俾人誤解。好多人呢，從腰落胯，因為從腰落胯咁樣從腰落胯就會彈，好似你好穩嘅。其實呢個係用力，呢種力係喐唔到，好似好穩嘅，但係真係要用嘅時候呢，就唔靈活。意思係要交底，先講係交底。雙講嘅嘢好靈活，所以變成嘅。所以你要記住呢個物理嘅關係。所以前幾日我寫咗句說話，提筋嘅腳底主宰都要胯與行同手指。如果因為改成一個比較籠統嘅觀念，我比較正確嘅觀念就係話七筋嘅就係咁啦，我咁樣做就係咁樣。哦，我唔係特登要講嘅，你諗下，就啱啦。你係咪行緊？彈落好似流水咁。我落咗啦，下次，哎呀啱啦，就係咁你咁樣，我就係咁啦。哦，交底，講少少咩事，揾少少。再過去之前呢，真係喐唔到老師。你講數老師指導一下呢，真係好輕易就喐到老師啦。我親自嚴格篩選每一位大師，仲親身試過，保證真實可以講，所以千祈唔好錯過下集精彩影片啊！而家有個網上課程可以免費註冊，想掌握以上嘅秘訣，即刻上tfit.com 嘅學生首頁啦。